好興奮啊！見到落雪咯。早晨啊，啱啱咧就沖咗杯咖啡啦。一朝早起身咧就收到消息，其實都唔係收到消息啦，我係上網睇到新聞啦，就見到我本身返香港 book 咗嗰間酒店咧，俾政府徵用咗，咁我就即刻打去間酒店問啦。咁酒店職員都好好，即係其實我都聽到佢哋 background noise 係勁嘈啦，但係佢哋都係好有禮貌咁樣去解答我嘅問題啦。其實12月返香港係非常之多人返咯，見到嗰個新聞嘅時候，其實都幾驚咯，即係會唔會冇酒店隔離要 cancel 張機票啊？咁最後酒店就好好咁樣幫我解決咗啦，我就唔使自己另外 book 過，佢就將我 transfer 去另一間酒店。咁都好啊！我飲埋呢杯咖啡咧，就出去買個早餐，之後咧就開始我一日嘅工作。我而家咧去緊做嗰個 COVID test 啊，因為仲有幾日就要搭飛機返香港啦。哇，好凍啊！琴日落完雨之後咧，係超級凍咯，即刻。我未試過喺美國做 COVID test，我都唔知情況係點。任何移民身份嘅人，只要係紐約居民就可以免費去做 COVID test 嘅。紐約政府有提供病毒測試同抗體測試，一般都係會做病毒測試，又叫做 PCR test。政府嘅測試中心有分兩種，普通嗰種測試中心就唔使預約嘅 walk in 就可以㗎啦，但係就要3至5日先會有結果。而我今次去嘅呢，就係 Express Center， 要預先上網預約，24小時內就會有結果㗎啦。搞掂啦！咁頭先咧係唔俾影相啦，因為診所嚟嘅。咁個過程其實都好快。首先就要登記咗啦，我就俾咗地址啦，就證明咗我係喺紐約住嘅。跟住俾咗個名同埋俾咗個出世日期。咁佢 confirm 咗啲資料咧，咁就 OK 噶啦。咁之後咧就等叫號碼啦。佢好搞笑嘅，佢俾個號碼牌我啦，但係佢號碼牌係拎走咗噶咯。係我要自己記住個號碼啦，到佢叫我個號碼我就要入房。咁過程係都冇我想象中咁唔舒服。首先咧佢就俾咗張紙巾叫我擤咗鼻涕先啦。之後咧就佢就有個好幼嘅棉花棒，就喺我個鼻度撩咯。咁要撩10秒嘅，哇！頭嗰幾秒咧其實都 OK， 最後嗰3秒啊，簡直痛苦。跟住佢一撩完之後，我係瘋狂咁樣打乞嗤。即係我都聽過人哋做過呢啲對鼻哥嘅 test， 咁但係我都冇諗過係咁痕咯。我以為係痛咧，係非常之痕咯。個護士因為大家都知啦，紐約咁多 case， 佢都好有經驗，所以佢都唔會話整得太唔舒服咯。我約咗個 friend 食飯，咁講住咁多先啦。而家咧係5點，我就仲有半個鐘咧就會上機㗎啦。咁我自己咧就準備咗啲早餐嚟到機場食，因為我唔知道機場有咩食嘅。我而家就揾咗個冇乜人嘅位去食嘢啦。我係3點半出門口，到而家都未食嘢，係凌晨3點半出門口。咁我都冇瞓，我都係嗰啲上飛機會昏迷嘅人嚟嘅，所以我都諗住上飛機先瞓。咁我自己咧就準備咗啲蘋果啦。我就買咗個 bagel， 我就夾咗啲煙三文魚喺入面，跟住仲有呢個唔知食唔食得切啊，就有個曲奇餅啦。呢一間曲奇餅咧係超級好食。
俾你哋睇下，係咁大個曲奇，勁大咯，有個手掌咁大咯。紐約咧有3個機場嘅，咁呢個係最近市區嘅一個機場啦。以前係好舊㗎，即係我讀書嘅時候嚟過紐約，係經呢個機場嘅。哇，真係好〜但係而家哇，真係好靚咯！呢個機場，我喺美國未見過一個咁靚嘅機場咯。可能有其他嘅，但係哇，呢個機場真係好好，設計非常之好咯，好清晰咯，所有嘅標誌即係話俾你聽係去邊度啊，你唔需要去揾路啊，係非常之清晰咯。我唔知佢哋擺咗幾多心機落去呢個機場度，但係我諗如果以後飛有得揀，我都會去返呢個機場。頭先 check in 嘅時候咧，本身話要 show 個 COVID test 俾佢睇啦，佢又唔使我 show 喎，佢問都冇問添啊，佢就係問咗我有冇 symptom 啊，跟住叫我填份 form。根據網上面嘅指示咧，喺 check in 嘅時候就會 check 你有冇個檢測結果啦，有冇訂14日酒店啦。咁但係我今次 check in 嘅時候，佢完全冇問我攞呢啲資料咯，都唔知點解。啲班機都冇乜人 ，so far 見到10個。我頭先 check in 嘅時候，我係自己揀位嘅，咁我就見到多倫多去香港班機咧都算多人，我諗一半到啦。希望隔離唔好有人。我之前飛去土耳其嘅時候咧係 full 晒，即係成架機都 full 晒，因為土耳其係唔使隔離噶嘛，跟住啲人係一窩蜂湧去土耳其。唔講住先啦，我食埋個早餐咧，就差唔多要登機㗎啦。Cheers！ Altitude of 30,000 feet. Should be mostly smooth en route. Hope you enjoy the flight and welcome on board. 到咗多倫多啦，而家去轉機先。Boarding zones 1 to 5 for Hong Kong. Please come forward for boarding. Zones 1 to 5. L'embarquement pour les passagers zone 1 jusqu'à 5 for Hong Kong. Merci. 咁轉機嗰陣咧，佢就要 check document 啦。佢又係冇 check 到個 COVID test 啦，又冇 check 到我有冇 book 到酒店。佢就係問我有冇 QR code 咯。跟住我一開始咩 QR code 啦，原來係填嗰個 health declaration form 啦，咁就有填完之後有個 QR code 嘅，咁佢要 make sure 我填好咗，佢先會俾我上機咯。每一間航空公司都好唔一樣，同埋咧網上面佢就會講一套啦，跟住喺機場咧又係另一套，真係好難捉摸咯。咁唯有乜都準備好晒先咯，即係佢話要嘅嘢都準備好晒，咁咪得咯。而家其實咧係已經 boarding 緊㗎啦，應該差唔多到我㗎啦。我就係 Zone 8啦，咁佢而家咧就登機去到 Zone 6。到我啦，好啦，我哋上機見啦。好興奮啊！見到落雪咯，好耐冇見過落雪啦，估唔到轉機有得見到落雪。唔知紐約幾時又會落雪呢？上年好似冇落過，好似話太暖，所以就冇落過雪。但係其實落雪咧唔係真係想像中咁靚嘅，落嗰陣先靚，落完之後咧就會好污糟㗎啦。For your safety and comfort, please two items identified with the white flag. Under the seat in front of you, other carry-on items may be stowed into the head bin. Thank you for help. 而家咧，因為落雪嘅關係啦 ，delay 咗。我都係第一次落雪嘅時候搭飛機，而家越落越大雪咯。頭先有機師就話可能會 delay 15至20分鐘，都要睇情況。落咁大雪可以起飛嘅咩？真係唔知，我未試過。如果知嘅，下面留言話俾我知啊。We'll be heading over
to the de-icing facility here at Pearson for de-icing spray before we take off. That'll just take a few extra minutes on the way out.終於搞掂啦！頭先喺機場等咗10個鐘咯，真係好攰，唔係講笑。check in 咗酒店之後呢，就沖咗個涼啦。呢個就係我嘅14日隔離酒店啦，都幾好啊，比我想象中大好多。但係呢，就有個問題啦，係唔俾叫外賣咯。酒店係唔俾叫外賣啦，唔俾屋企人送嘢食嚟啦，淨係可以叫酒店嘅嘢食咯。如果你哋喺香港要揾酒店隔離嘅話，就記得要揾一個可以叫外賣嘅酒店啦。呢條片就嚟到呢度先啦。如果中意我條片嘅，就俾個 like 喺下面留言，同埋 subscribe 我嘅 channel 啦。我哋下條片再見，拜拜。